大家好，物抽 GP03 限定時啊，咁睇下200抽中啲咩先。好，頭10抽，冇嘢發生過。好，第20抽，喂，好，不冇事。哇，居然又好似有一隻 UR， 睇下係咩嚟先。喂，咁快？哦，螳螂啊！我哋中第一隻螳螂。好啦，跟住追擊，睇下我哋有冇連續中先。係冇嘅。好，跟住40啦，睇下冇料到先啊！又冇料到啊！真係慘啊！係今次麻麻地喎。好，第50抽。喂，有西啫 ，OK 喎，冇中藍咧，跌落去就有一盒 UR 啦。睇下嗰隻機係咩先。喂，有嘅，哇，中啊！03，先中一隻03，OK，而家都係4塊啫，咁樣咁可以繼續抽落去啊！咁睇下仲會中啲咩先。哇，滿晒喎！咁即係有新嘢，跟住會唔會有藍咧？係冇新嘢㗎。好，第70抽，睇下有冇啲咩？哇！熄電視，犀利！咁到玩到70抽，已經開始熄電視啊！咁究竟後面有幾多轉咧？會？哇！UR喎，有幾多個箱咧？一個，我暫時一個啫。但係開出係咪都係得一個？喂，又中！哇，今次中埋02，我即係頭70抽咧，就已經中晒3隻啦，即係02、03同埋螳螂都中咗啦。咁各一都 OK 啦，可以慢慢練啦，起碼咁樣。咁我哋抽埋落去睇下仲有啲咩。80，咁就冇嘢嘅。我哋可以翻出嚟，靠抽第90抽啦。好，90抽，冇嘢發生，又可 skip。100抽，又紅，會唔會有新嘢咧？喂，
彩寶啊！今次掂啊！今次掂啊！一個話有埋藍，係咪連中2元呢？今次睇睇。好，第一隻，哦，都係螳螂。哇，咁易中嘅咩？呢隻藍就 SSR 藍咯，唔使理佢。後邊仲有冇咧？後邊係冇嘅，都係中多隻螳螂啫。喂，咁我哋追擊下仲有冇啦？再抽啦！喂，哇！又有阿寶，有彩色。喂，好似好好喎，但係點解好似冇羽毛霜嘅？有隻藍係啊！哇！真係隻藍羽毛係咩啊？哦，西馬做埋今期隻藍 ，OK 喎，呢20年係 OK 嘅喎。我哋睇下之後點啦。好，我哋再追擊啦，再睇下會點啦。哇！有紅色，喂，連續嚟啊！係咪追到可以起 break 啊？我哋係咪中咗隻03啊？可以。哇！乜都冇，搞錯。好啦，興奮咗之後咧，我哋睇下130抽究竟有啲咩啦。哇！又有 UR 開心，哇！仲要係彩寶，係咪有新嘢咧？又係咪有限定咧？會唔會出？今次再出03出嚟俾我哋咧？哇！第一個雙面 UR，有螳螂，第3隻好鬼多喎，係咩啊？哦，02，我都 OK 喎，有螳螂有02喎，呢個號係咪假圖號嚟嘅？點解我抽中假圖咁鬼多嘢？哇！咁我哋再追擊睇下有冇啦。有紅色啊，係咪真係又有㗎？2次紅色都服咗，哇！今次好似都服。誒，有個 UR， 有 UR 箱，睇下咩嚟先，睇下咩嚟先。哇 ！CD Impulse 呢隻就當送咯，咁 OK 嘅，都仲有隻 UR 嘅。好，埋尾60抽睇會點先？今晚一嚟就服咗啦，係咪？冇嘢睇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哇！喺彩寶 UR 喎，好似有啲睇頭喎。咁睇有幾多個箱？暫時1個，我開箱睇下。哇 ！S 根 OK， 應該有沉底啦，隻 UR。開出下咩？03有螳螂，哇！達到滿啦喂！我俾翻隻03嚟啊喂！我哋追擊再睇啦，咁係服咗嘅。好，最後30，睇下咩嚟先？
紅色喎，究竟180上190有啲咩咧？無線嘅阿寶，咁做咩咧？有冇 UR 咧？好似冇。哇！開極都冇。哇！一殺冇啦，咁樣咁啊！啲抽友真係麻麻地啊，真係。喂，財寶喎，點解好嘢喎？睇過，一跌出嚟嗰啲全部都啲色咁古怪嘅，好似乜都冇咁樣，咁極都係呢啲喂，又沉底，哦有啦，係咩？喂，咩嚟㗎呢隻？哇，上期嗰隻輔助機叫 OK 嘅，好過冇咯。好啊，咁我哋200抽啦，咁啊總結下啦，咁我哋有10隻 UR 啦，咁啊有1隻03，2隻02，咁啊仲有4隻螳螂啊突滿咗咁樣，咁仲有一隻西馬男啦，咁同埋就有其他1、2隻 UR 咁樣啦。好，咁今次短片就到呢度啦，好，下次再見。